Hello，同學大家好，今日同大家拍片分享嘅咧就係計摩數嘅方法啦。計摩數嘅時候，我哋會遇到兩個問題嘅。第一個問題可能就係 balance equation 唔夠快、唔夠準確啦。第二個問題可能就係話咧，我哋遇到 limiting 或者 excess reactant 嘅時候，數字會變得好繁複，甚至乎計唔到正確答案出嚟添。今日分享兩個技巧，希望同學們學完之後咧，遇到摩數嘅時候，每一條都可以攞咗 full marks 啦。首先，我哋咧遇到摩數嘅題目，第一樣嘢要準備咧就係一條啱嘅 balance equation。如果條 balance equation 唔啱嘅話咧，後面計咩數都冇用嘅。寫一條 equation 出嚟就應該好容易嘅。同學只要有溫書，知道每一個 reaction 有啲乜嘢嘅 reactant react 出咗啲咩 product 咧，就 suppose 應該冇問題㗎啦。但係 balance equation 係好講技巧㗎。打個譬如啊，我哋講話例如學咗 fossil fuel 嘅同學都應該寫過好多次 hydrocarbon complete combustion 嘅 equation 㗎啦。打個譬如，如果我講話 butane 嘅 combustion 啦 ，C4H10 加 O2， 或者我哋話佢 undergo combustion 啦，然之後就會出咗 carbon dioxide 同埋 water 嘅，係咪？條 equation 好簡單寫到出嚟。有啲同學亦都會話啦，喂唔係喎，要做呢一個嘅 balancing equation 都唔係咁困難嘅喎，點解啊？因為咧有條 general equation 喺書同 notes 都有㗎嘛，係咪？我哋跟翻去做咪得咯。但係你有冇發覺呢一個嘅方法咧好鬼死慢啊？因為我哋要將大量嘅數字塞咗入去，咁變相咧速度慢咗好多。有啲同學硬係快過你嘅，點解咧？因為有技巧喺度㗎嘛。記住啦，我哋做呢啲 balance equation 嘅時候，第一時間要揾翻一啲嘅 element。佢只係存在於係一個嘅 compound 裏面嘅啫。我哋可能睇 product side 咁樣先啦。product side 裏面咧，淨係得 carbon 同埋 hydrogen 係符合頭先我講個條件嘅，因為 carbon 只係存在於喺 carbon dioxide，而 hydrogen 亦都只係存在於喺 water 裏面。oxygen 就唔能夠 fulfill 呢一個條件啦。點解啊？佢同時存在於喺 carbon dioxide 同 water 裏面。所以如果你要 balance 佢先嘅話咧，你一喐其中一個數字，另一個數字都要 adjust 㗎啦，好麻煩嘅，你會計到天光㗎。所以一開始記住計翻 C 同埋 H 先。好啦，所有嘅 carbon dioxide 都係由 butane 度嚟㗎嘛。butane 有4個碳，咁所以咧我哋會寫翻4個嘅 carbon dioxide 喺度嘅。咁然之後咧 H 有10個喎，係咪啊？喺左手邊，我哋呢個時候 water 嗰邊就配搭翻5倍俾佢。最尾我哋先搞 oxygen 嗰個數字。42188加53， 13個 O2， 呢度咪43咯。但係記住喎，因為係一個單數嚟㗎嘛，好鬼麻煩㗎。我哋就除翻2俾佢，除2乘2，呢度就有13個 O 啦，係咪？好啦，條 balance equation 咁就搞掂咗啦。可能你會覺得，呢條都好簡單啫。我哋試下下一條，再睇下呢個技巧 work 唔 work 啦。假設我哋今次要 balance 嘅 equation 咧，可能就係 aluminium。同埋 dilute sulfuric acid react 嘅時候咧，就會出咗呢一個嘅 aluminium sulfate 啦，同埋嘅 H2。OK， 好啦，根據翻我哋頭先學嗰個技巧啦，我哋見到aluminium 單丁喎，係咪？梗係搞掂咗佢先啦。呢度有2個 aluminium 喺 product side， 所以你同我寫翻個2字喺 aluminium 度。好啦，然之後啦，咁我搞 H2 啦 ，H2 係單丁。咁但係咧，呢邊嘅 H2 同埋嗰邊嘅 H2 嘅數量暫時係一樣嘅，所以我哋可以唔使理佢住。最尾啦，就係 sulfate iron 呢個 group 啊 ，SO4 喺呢邊咧，我哋配搭咗3倍嘅，所以我哋將呢一度成嚿嘢都俾個3佢。同時之間咧，亦都令到咗呢個 H 倍大咗喎，咁所以呢個時候我哋寫翻3個 hydrogen gas 俾佢啦，得唔得 ？equation 住一聲就已經 balance 完啦，得唔得？記住咯喎，要先揾咗一啲嘅 compound，一啲嘅 element， 佢淨係存在於喺一個 compound 裏面嘅啫。咁當然更好嘅情況之下就係見到佢哋係單丁咗喺度啦，得唔得 ？OK， 好啦，記住做好呢條 balance equation 之後咧，呢一條 equation 就等於一本說明書。呢本說明書係話俾你聽呢個 chemical reaction 咧係點樣發生嘅。佢就話咯喎，2份嘅 aluminium 同埋3份嘅 dilute sulfuric acid react 嘅時候會出咗1份嘅 aluminium sulfate 同3份嘅 hydrogen gas， 聽落好似好合理。好啦，呢個時候我哋照樣跟翻呢一個嘅說明書去做呢個 reaction 啦。假設我俾咗2 mol 嘅 aluminium 同埋3 mol 嘅 dilute sulfuric acid 你。合理嘅情況下，根據說明書，呢個係咪出咗1 mol 嘅 aluminium sulfate 同埋3 mol 嘅 hydrogen gas？暫時聽我講，你哋都可能接受得到嘅。
但可能你私底下再諗一諗嘅時候咧，就會發覺，咦唔係好對路。阿 Sir 呢度2+3 total 5 mol 嘢，呢度1+3係4 mol 嘢，點解左手邊同右手邊嘅 mol 數係唔一樣嘅咧？有好多同學啱啱學 mol 數嘅時候咧，都過唔到呢一關嘅。你真係過唔到嘅話，聽我講呢句説話，聽我講呢個故事一次。假設你係上帝，你要做一個人出嚟，點樣做人啊？一個頭，一個身，兩隻手，兩隻腳 ，total 幾多件嘢啊？6件嘢 ，total 6件嘢，6件嘢夾埋係變成咗幾多人啊？1個人喎。同樣道理啦，呢一條 balance equation 裡面，我哋講緊就係話2 mol 嘅嘢加3 mol 嘅嘢，會出1 mol 嘅嘢加3 mol 嘅嘢。佢嘅份數係少，佢嘅每一件嘅份數係少咗嘅。呢度有5件嘢，呢度有4件嘢，但係其實咧，佢哋裡面所有嘅 atom 嘅數量都係一樣嘅，只不過咧佢係同我哋所認識嘅數學式咧，左手邊同右手邊相等於係唔一樣咁解啫，喺 mol 數嗰方面。但係 atom 嗰方面係完全相等嘅，千祈唔好覺得 mol 數兩邊都係相等嘅嚇，唔合理嘅呢個諗法係。你諗翻我頭先個故事就應該可以解決到大家嘅困難㗎啦。好啦，嗱，如果咧嗰件事情係根據呢一個説明書去發生嘅話，就梗係簡單啦。但係大部分嘅情況之下咧，啲 reaction 咧都係唔跟説明書咁樣做㗎。打個譬如我點解會咁樣講咧？我假設你喺古巴度啦，以物易物，人哋就寫咗門口度一條魚咧，就換咗1塊豬肉俾你。咁你係咪一定要攞1條魚去換啊？唔係㗎嘛，你可以攞2條魚去換，然之後攞2塊嘅豬扒翻嚟。然之後又或者你可能揾半條魚去同人換半塊豬扒翻嚟都 OK 嘅喎。你唔一定要跟個説明書㗎嘛，係咪？嗱，當我哋如果唔係跟説明書去做嘢嘅時候咧，啱啱初學 mol 數嘅同學最好跟翻啲少少 format 去做數啦。例如啦，呢度我寫個 S 就 for starting 嘅嗰個 number of mol。如果題目上面話俾你聽 starting number of mol of aluminium 咧，就係3 mol 嘅。然之後咧 sulfuric acid 就係4 mol。OK， 佢就可能會問你啊，我有幾多 mol 或者幾多 gram 嘅 hydrogen gas 係會 produce 咗出嚟啊？首先，而家我哋遇到一大個問題啦，就係話啊，邊個係 limiting reactant 咧？咁可能有啲同學習慣係計一輪數據，決定到底佢係邊一個係 limiting reactant 嘅。決定咗邊個 limiting reactant 非常之重要，因為係 limiting reactant 佢先能夠影響到有幾多嘅 product formation 嘅啫。excess 嗰個係完全唔關事㗎。嗱，既然你要花咁多時間去揾邊一個 limiting， 學我呢個方法啦。首先你唔好問點解，先喺呢一行度同我寫1份 ，OK？ 而呢個1份係點樣計算出嚟嘅咧？就係將你實際嘅 number of mol， 即係呢個3 ，OK？ 除翻喺你呢一個説明書裏面，佢話俾你聽嘅份數就係2，呢個就大概係1.5 ，OK？ 呢一邊啦，好簡單啫，就係4除以3啦，大致上嘅數字就1.334咁上下啦 ，OK？ 好啦，呢個時候揾另一隻顏色嘅筆去圈起佢，圈起個細嘅數字，細嘅數字就代表咗一個 limiting reactant， 即係我哋咁簡單就已經揾到 limiting reactant 係 sulfuric acid 啦，明唔明白啊 ？OK， 就係咁樣嘅方法就可以揾得到㗎啦。咁到底1份係咩意思咧？1份其實就係話俾你聽，今次你呢個交易裡面1份嘅嘢到底係有幾多嘅 mol 數咁解？頭先我講過啦，你喺古巴度做以物易物嘅時候，你唔一定要跟翻人哋1條魚換翻1條豬扒㗎嘛。今次咧呢個 system 我哋就決定咗用1.334或者4/3條魚去同人換嘢咁嘅意思啫，明唔明白 ？OK， 嗱，圈住呢個係好緊要㗎，因為我哋之後嘅數字全部都係建基於呢一嚿嘢去計數嘅，得唔得？好啦，最尾咁當然我哋要揾下個 product 剩翻低，product 出咗幾多啦？例如 hydrogen gas 會出到幾多 mol 啦？好啦，根據翻我哋呢一個嘅説明書，我哋最後咧會有1份嘅 aluminium sulfate 同埋3份嘅 hydrogen gas formation 嘅。頭先我講過啦，呢個等於1份，所以最後咧我哋會放咗1.334 mol 嘅 aluminium sulfate， 亦都會放咗4/3乘以3，因為佢會放咗3份嘅 hydrogen gas 喎，係咪啊？咁多份嘅 hydrogen gas 即係4 mol 啦。咁當然 limiting reactant 最後會用晒啦。然之後啦 ，aluminium 會點樣咧？有啲問題會更加深啲，就係會問嗰個嘅 excess reactant 剩翻幾多㗎？用呢個方法都可以計算到出嚟㗎。首先第一樣嘢寫住佢一開始用咗3 mol 先啦，係咪？咁佢用咗梗係要減緊啲嘢㗎，係咪啊？
減咗用咗幾多份啊？用咗2份喎，用2份，一份係幾多啊？一份係4/3，4/3乘翻2，用咗2份啊嘛，3減4/3乘翻2咧，數字上面就應該係0.334 mol 嘅，乘翻低。O 唔 OK？嗱，用呢個方法咧，好快脆，你已經將 limiting reactant 同 excess reactant 分得清清楚楚㗎啦。記住初學用呢個方法嘅時候，最好揾另一隻嘅顏色筆咧，圈住咗你揀選咗嗰個嘅 limiting reactant。有同學可能問啦，喂，呢個方法可唔可以寫喺question answer book 嗰度㗎？冇乜所謂嘅，點解咧？因為從來決定 limiting reactant 同 excess reactant 咧都冇 step 分嘅，最緊要你有能力揾到出嚟嘅啫。OK， 好啦，咁我哋試下用呢個方法去解決其他嘅題目啦。考試局咧就非常之中意出一個模式嘅，就係咧佢唔俾嗰個嘅reactant 你，應該話唔俾嗰個 chemical 嘅身份你，然之後就揾啲 A、B、C 去代替嘛。咁我哋今次就試一試咯喎，睇一睇翻個字先嚇。2A 加 5B 就變3C。假設考試局就俾一條咁樣嘅題目你。全部都唔知係乜鬼嘢嚟嘅喎，淨係知道嗰條説明書就係2A 加 5B 就變3C，都冇問題嘅，照出到。假設如果咧考試局又俾咗啲咁樣嘅資訊你，一開始佢嘅 number of mol 咧就係3 mol 嘅 A 同埋8 mol 嘅 B，OK， 又係咁樣做咯喎，一開始寫一份先，然之後咧我將呢一個嘅 number of mol 3。除翻個説明書係咪啊？又係1.5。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呢個 number of mol 除翻個5，然之後咧揾到個答案就1.6。好啦，咁大家都知道我哋要圈住個1.5啦，係咪？呢個A 咧就係 limiting reactant。可能題目就會問你啦，到底我有幾多嘅 C 會幫到出嚟啊？寫埋 final 有幾多啦？好啦，呢個 limiting 最後一定係用晒嘅，所以剩翻0 mol。呢一度咧係咪根據説明書有3份啊？我哋亦都知道咗一份係等於1.5喎，所以個答案就係1.5乘以3等於4.5啦，得唔得 ？OK， 呢個 C 嘅 formation，C 嘅 number of mol 嘅 formation 就係4.5。剩翻低我哋又睇下 B 剩翻幾多啊？我哋都頭先講過啦，我哋將佢一開始揼個數咧寫咗嚟，然之後減咧就1份。乘翻5份，因為咧 B 係用咗5份嘅，最後個答案咧應該就係0.5 mol，剩翻低0.5 mol 嘅 B 同埋 form 咗4.5 mol 嘅 C， 係咪好快脆可以計得到先？嗱，記住要善用呢個方法去計到你嗰個嘅 limiting reactant 同埋 excess reactant 喎。好啦，最後一款再麻煩少少啦，我哋可能係調翻轉由後面計翻上嚟咯喎。今次咧我就用咗呢一個嘅Haber process 嘅 reaction， 嗱我會 assume 佢係一個嘅 irreversible reaction 嘅，即係 N2 加 H2 唔係雙箭嘴啊，單箭嘴 assume 啫嚇，唔好抽情我。出咗個ammonia 出嚟，我哋要 balance 嘅時候，梗係 balance 咗 N 先啦，係咪？跟住然之後就係呢一度搞掂啦，好快脆。跟住咧，假設如果我哋唔知道佢俾咗幾多你，我哋寫一份先啦。到最後咧，佢可能話俾你聽 finally 嘅時候，我哋有4 mol 嘅 ammonia 同埋1 mol 嘅 hydrogen gas form 咗出嚟，但係 N2 已經用晒。好啦，我哋會喺個 product 度咧揾到1份到底有幾多嘅，因為我哋放咗4 mol 嘅嘢啊嘛，4 mol 嘅嘢代表咗2 mol 嘅 ammonia， 2份嘅 ammonia， 所以1份就等於2 mol，OK， 1份等於2 mol。然之後咧，既然1份等於2 mol 的話咧 ，nitrogen 一開始用嘅嗰個數量咧就一定係2 mol 啦。點解啊？1份係2 mol 嘛，而佢係 limiting reactant 嘛，所以一定係2嘅。咁剩翻低嗰個嘅 hydrogen gas 到底用咗幾多咧？或者一開始我哋擺幾多落去咧？就係1份乘以3，因為根據説明書佢用咗3份啊嘛，係嘛？到最尾嘅時候，佢剩翻低1份加埋1俾佢。所以一開始咧，我哋係用咗2 mol 嘅 nitrogen gas 同埋7 mol 嘅 hydrogen gas。然之後咧，我哋會剩翻低1 mol 嘅 hydrogen gas 同埋 form 咗4 mol 嘅 ammonia gas 出嚟嘅，得唔得？嗱，用呢個方法咧，相信大家遇到啲乜嘢嘅 mol 數題目都能夠迎刃而解嘅。嗱，同學們如果有任何問題嘅話，歡迎喺條短片下面 comment， 又或者留低你嘅 email， 我可以 send 多少少嘅習作俾你嘅。多謝你哋收睇，拜拜。